各位午夜怪談嘅聽眾朋友，又係我喺呢個萬籟俱寂嘅深夜，準備同大家講一啲香港地道嘅經典鬼故。今晚我哋要講嘅呢個地方，可以話係好多香港人，尤其是揸車人士心目中嘅一條猛鬼公路。佢唔係咩偏僻嘅山徑，而係一條每日有成千上萬車輛經過嘅交通大動脈。佢就係屯門公路。一條繁忙嘅公路，點解會同猛鬼扯上關係？佢背後又隱藏住幾多單令人心寒嘅悲劇同無法解釋嘅靈異傳聞？如果你係自己一個聽緊，不妨檢查下你身後嘅窗簾係咪已經拉好。我哋嘅故仔馬上開始。要講屯門公路嘅鬼故啊，我哋首先要翻返去佢誕生嘅年代。屯門公路喺1978年開始分階段通車，係香港第一條高速公路，連接住當時發展緊嘅屯門新市鎮同埋市區。喺嗰個年代，呢條路嘅設計可以話係相當大膽，因為要沿住青山山脈嘅海岸線而建，所以成條路又窄又多，急彎斜路又多，好多路段嘅設計以今日嘅標準嚟睇係完全唔合格嘅。正因為咁，屯門公路自通車以嚟，交通意外可以話係無日無之，小則撞車塞車，大則車毀人亡。幾十年嚟，究竟有幾多亡魂斷送喺呢條路上，真係數都數唔清。於是死亡公路呢個名就不臻而走。有啲風水師傅話，屯門公路嘅走線好似一條長蛇咁，沿住山邊而行，山屬陰，海亦屬陰，公路夾喺中間就好似一條陰陽路，特別容易聚集啲唔乾淨嘅嘢。加上咁多交通意外，死咗咁多人，怨氣沖天，令到呢度嘅磁場特別混亂，陰氣特別重。而咁多單意外之中，有幾單特別嚴重嘅，就成為咗日後種種鬼故嘅源頭。例如喺80年代初，曾經有一架雙層巴士喺近汀九橋嘅一個彎位失控，成架車衝咗落山坡，當時死傷慘重，場面非常恐怖。有啲參與救援嘅人員事後話，現場嘅氣氛好詭異，明明係夏天，但係感覺好凍，而且喺清理殘骸嘅時候，有啲人話好似聽到啲細路仔嘅喊聲，但係明明生還者名單入邊冇咁多細路。呢一啲悲劇呢，就好似為屯門公路灑上咗一層血色嘅底漆，而喺呢層底漆上面，各種各樣嘅鬼影動動就開始慢慢浮現。屯門公路嘅靈異傳聞流傳得最廣、版本最多嘅，一定係來自一班日日都要喺呢條路上面揾食嘅職業司機，尤其係的士司機同埋貨車司機，因為佢哋好多時都要喺3更半夜，當成條公路變得又黑又靜嘅時候開工。最經典嘅一個版本就係白衣女鬼截車。話說有好多的士司機都聲稱試過喺深夜時分，大概凌晨2、3點啦，揸住架空車入屯門方向，當去到近深井或者汀九嗰段路嘅時候，會喺路邊見到一個着住一身白衫長頭髮嘅女人企喺度揮手截車。有啲經驗老道嘅司機呢，一見到呢個情況呢，就知道唔對路。3更半夜，一個女人自己一個企喺高速公路邊，本身已經好唔尋常。佢哋通常會當睇唔到，踩行油就走。但係有啲新入行或者係唔信邪嘅司機，就可能會停車。當個女人上咗車之後，司機問佢去邊，佢通常都係細細聲咁講一個屯門區內嘅地址，例如某某屋村。成車個女人都唔會出聲㗎，淨係低住頭，頭髮遮住塊面，睇唔到佢個樣。司機透過倒後鏡望佢，只會覺得車廂入邊嘅溫度好似低咗幾度，氣氛好詭異。到咗目的地，司機話：小姐，到啦。個女人就會遞錢。最恐怖嘅地方嚟啦！當司機收咗錢，諗住揾錢俾佢嘅時候，一擰轉頭，個後座已經空無一人，個女人就好似人間蒸發咁唔見咗。司機嚇到成個彈起，再望下自己隻手上揸住嘅根本唔係錢，而係幾張陰司紙，即係燒俾死人嗰啲冥幣。呢個故仔喺的士司機界可以話係無人不曉。有啲司機仲話啦，如果你唔停車，個女鬼可能會突然出現喺你車入邊，或者係喺倒後鏡度對住你笑。總之，無論你停唔停車，都可能會嚇餐死。除咗截車女鬼，仲有司機話試過揸下車，突然見到前面路中心有個影，好似一個人企咗喺度，司機即刻大力剎車，但係個影又突然唔見咗。當佢定一定神再開車嘅時候，就可能會覺得架車好似重咗，好似多咗個人喺車上面咁。呢啲傳聞咧，令到好多司機咧夜晚行屯門公路咧都會提心吊膽。
有啲甚至會喺車度掛啲佛珠啊、平安符啊，求個心安啦。如果話截車女鬼係屯門公路鬼故嘅入門級，咁跟住落嚟呢個巴士尾班車嘅故仔就可以話係殿堂級嘅恐怖傳聞啦。呢個故仔甚至曾經喺90年代咧被改編成電影情節。故仔嘅主角咧係一個巴士司機啊。有一晚咧，佢負責揸最後一班由市區入屯門嘅巴士。開到上屯門公路之後，成架車除咗佢之外咧，就冇其他乘客。當架巴士去到其中一個轉車站嘅時候，突然有成班人喺巴士站等車。司機覺得好奇怪，因為平時呢個鐘數呢個站好少會有人等車，仲要係成班人。但係有客冇理由唔做生意。司機開門之後，嗰班人就魚貫上車。司機覺得佢哋好奇怪，個個都低住頭。冇人出聲，而且佢哋個樣好似個個都冇咩血色，但係司機當時好暈，冇諗咁多。收錢之後咧，就繼續開車。開咗一陣，司機越諗越唔對路。佢透過倒後鏡望下啲乘客，點知佢見到個景象，令到佢差啲嚇到心臟病發。佢見到車上面所有乘客都唔係用腳行啦，而係用飄嘅，而且佢哋唔係喺度燒衣紙，而係喺度燒銀紙。司機嚇到手都震埋，但係佢唔敢停車，淨係可以死頂住繼續揸。正當佢唔知點算好嘅時候，佢突然聽到車尾有個女仔喊。佢望一望到後鏡，見到最後排有個女仔，好似係唯一一個正常嘅人。個女仔突然行到司機位隔離，細細聲同司機講：司機，我頭先上車嗰陣唔小心俾個銀包你啊，你可唔可以俾翻我啊？司機當時六神無主。但係個女仔跟住又講：其實我係特登嘅，我係想救你。你一陣去到差館門口就話我偷你嘢，跟住報警，千祈唔好再開車。司機聽到之後好似執到根救命草咁咯。佢去到最近嘅差館門口就即刻停車，然後大叫話個女仔偷佢銀包。差館啲警察出嚟將司機同個女仔帶咗入去。司機入到差館啦，就將頭先喺巴士上面見到嘅恐怖景象啦，一五一十咁同啲警察講啦。啲警察初時都半信半疑，覺得個司機可能係精神有問題。點知第二日新聞報道話喺屯門公路下邊嘅山坡發現咗一架焚毀咗嘅巴士殘骸，車上面有10幾具燒焦咗嘅屍體，而嗰架巴士就係尋晚個司機揸嘅嗰一架。呢個故仔呢，有好多唔同嘅版本，有啲版本話個女仔其實都係鬼，係善意嘅鬼，專登出嚟救個司機。亦都有人話成件事根本就冇發生過，只係啲人穿鑿附會。但係無論真相係點，呢個巴士尾班車嘅故仔已經成為咗屯門公路最令人心寒嘅一個傳說。面對住屯門公路層出不窮嘅意外同埋靈異傳聞，無論係官方定係民間，都各自有啲對策。喺80、90年代，政府為咗改善屯門公路嘅安全，做咗好多工程，例如擴闊路面、改善彎位設計等等。但係有啲比較圓嘅措施就引起咗好多人嘅討論，其中一樣就係喺公路兩旁大量種植樹木，尤其係柳樹同伊樹。官方嘅講法係種樹可以鞏固斜坡，防止山泥傾瀉，亦都可以美化環境。但係喺民間就有另外一個講法，有啲風水師傅話樹木屬陰，喺公路兩旁種咁多樹會形成一個聚陰嘅格局，反而會令到啲好朋友更加容易聚集喺度，唔肯離開。亦都有另一個版本話種樹其實係為咗擋煞，啲樹好似一道屏風咁，可以阻擋住啲遊魂野鬼，唔俾佢哋隨便飄出嚟騷擾到啲駕駛人士。究竟係聚陰定係擋煞，就真係信唔信由你。但係好多司機都話，自從種咗樹之後，夜晚行屯門公路感覺好似更加陰森，因為兩邊都黑麻麻，好似隨時會有啲嘢由樹林入邊衝出嚟咁。至於民間嘅智慧就更加五花八門啦。好多司機都會喺車上面掛啲平安符啊、佛像啊，或者係毛澤東嘅肖像，相信可以辟邪。有啲司機喺每次開工之前都會誠心拜一拜。仲有一個不成文嘅規定啦，就係好多司機喺夜晚駛經一啲意外黑點嘅時候咧，都會輕輕響按。呢個動作咧，就好似同嗰度嘅住客咧打個招呼，話聲唔好意思，借過，希望佢哋唔好出嚟搞事。呢啲種種嘅官方措施同民間智慧，都反映出屯門公路喺香港人心目中已經唔單止係一條普通嘅公路，而係一個需要特別敬畏，甚至係要同另一個世界
嘅朋友打交道嘅地方。踏入21世紀，屯門公路經過多年嘅改善工程，安全性已經大大提高。好多後生一輩嘅司機可能已經對嗰啲舊嘅鬼故冇乜感覺，但係喺2003年7月10日，一單震驚全香港嘅嚴重車禍，再次喚醒咗大家對屯門公路嘅恐懼。當日朝早，一架雙層九巴喺汀九橋附近嘅高架橋上面，被一架貨櫃車撞倒，成架巴士失控撞斷防撞欄，由幾十米高嘅橋上面直插下面嘅汀九村山坡。呢次意外造成21人死亡，20人受傷，係香港有史以嚟最嚴重嘅陸上交通事故。呢單慘劇，無論係事發地點、巴士墮坡嘅情景，都同幾十年前嘅鬼故源頭有驚人嘅相似之處。於是屯門公路嘅靈異傳聞又再次被炒熱。意外發生之後咧，好快咧就有傳聞話，有啲汀九村嘅村民咧喺夜晚會聽到巴士墮坡嘅位置傳嚟好多人嘅慘叫聲同埋哭泣聲。亦都有人話咧，見到有啲半透明嘅人影喺山坡上面徘徊啦。更加有人將呢次意外同鬼節扯上關係，因為意外發生嘅日子，距離農曆7月14鬼門關大開，只係差唔多1個月。有啲人就話係咪啲好朋友急住要揾替身呢？當然呢啲都係啲無從證實嘅傳聞，但係呢一次悲劇無疑為屯門公路呢個猛鬼嘅名號再添上一個血淋淋嘅印記。佢就好似一個無法愈合嘅傷口咁，每隔一段時間就會再次裂開，提醒住大家呢條路曾經吞噬過幾多寶貴嘅生命。時至今日，屯門公路依然係香港最重要嘅幹道之一，每日車來車往，川流不息。對於好多人嚟講，佢只係一條普通嘅路，但係對於聽過佢背後故仔嘅人嚟講，每一次駛過屯門公路，心入邊可能都會有啲唔一樣嘅。當你望住兩邊飛逝嘅樹影，或者係深夜時分空無一人嘅路面，你可能會諗起嗰個白衣女鬼，或者係嗰架坐滿人嘅巴士。屯門公路嘅鬼故究竟係真有其事，定係只係因為意外頻生而產生嘅集體恐懼同心理投射？呢個問題可能永遠都冇一個標準答案，但係呢啲傳說就好似呢條公路本身一樣，已經成為咗香港文化嘅一部分。佢提醒住我哋咧，喺呢個繁華嘅現代都市底下咧，其實隱藏住好多我哋未知甚至係無法理解嘅領域。好啦，今晚午夜怪談關於屯門公路嘅故仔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希望呢個充滿本土特色嘅都市傳說會令大家對呢條日日都可能經過嘅路有更深一層嘅體會。多謝各位收聽，如果你鍾意我哋嘅節目，記得訂閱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如果你或者你身邊嘅人都有啲關於屯門公路嘅親身經歷，歡迎喺下面留言同我哋分享一下。我哋下次午夜怪談再會。